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嚇。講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好。咁咧，我有好多紅色嘅衫，但係因為而家我要拍嘢，所以一定要着白色衫。但係都係唔會影響到我嘅，因為我着住紅色底褲。哈哈，拜拜。哇！真係好高清啊呢度。哇！哦，show 又未睇，屌！不過咁快嘅，我尋日睇咗咯喎。哇！好多人問我尋日有冇拜年，我梗係冇去拜年啦。點解我要去拜年咧？啊！忙到甩碌啊！拜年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叫鬥利是。但係我咁有錢，我連利是都唔想鬥啦，大佬。唉，收到個20零蚊，塞50蚊，算啦。唉，真係我俾成1000蚊啦都。啊，雖然我連未結婚啫，係咪先？啊，我俾都5嚿啊，1000。咁所以算啦，係心意嚟嘅啫，呢啲都係冇去咯嚇，冇所謂，我唔在意，因為我呢幾年都係我連我自己生日啊、聖誕節，我完全都唔會搞，任何節日我都唔會搞呢幾年，因為暫時都係以工作為主。你知我啦，大佬啊，有 Friday 啊、CTO， 喂，好 Q 忙噶，你做一笨。好，係咁啦。不過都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拜拜嚇。